但我話 Woody 玩具狂人啊，好耐冇出片啦。咁今日想講下 Three Zero 虎甲人，咁我係會場限定版。但問題就係咧，我唔鬼記得咗咧，順豐嗰度咧裝 app 啊，因為佢4月就話要裝 app 先有提示啊。咁冇裝到 app 冇提示，咁我唔知啊嘛。咁原來喺順豐嗰度咧，即係呆等咗爸爸，OK，呆等咗我呢個爸爸2個禮拜啦。咁即係而家攤凍晒，我都先都出晒片咯，而家先出晒鬼氣啦。但係唔緊要啦，睇翻個說明書咧，其實都好正嘅。尤其是玩個上手嘅時候咧，可動啦，有燈啦。不過衰在係又冇電，嗰個電咧你係需要買。我嘅情況就係 LR621啊，或者叫164啦，或者係 G1A 嘅。因為佢說明書叫你買嗰個型號係錯嘅，即係玩死啊！不過咁啱咧就係有黃金盒啦，個兄弟有電，咁啊用住先又啱喎。咁啊可動好厲害啦，踢隊啦，起飛腳啦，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失錯啦，打坐又得啦。咁我呢度未入電，我陣間先入俾大家睇啦。咁佢背後嗰啲紋理都非常好嘅。咁啊優福龍嘅設計咧。佢都好中意起角咁樣龍神咁，呢度就話咧條腰嘅變身腰帶咧，其實有磁石嘅，咁佢梗係磁空，咁咧示範一次俾你睇下。咁可能調轉嘅時候，嗰個磁石會更加貼緊好，係啦，喺個腮位咧開關會更加好嘅。咁但係因為咧我就冇上翻實螺絲咧，吸翻實嗰個嘅電箱啊。咁我依家再拍一次嘅時候又唔會熄燈喎，咁算啦，會自動熄嘅。咁揞落去嘅時候咧，因為我冇扭實啦，咁始終都係會熄翻，咁唔緊要啦。咁再用磁控整翻着佢，咁啊 no problem 喎。OK， 腮位咁啊着燈，所以即係模型就是要有光有光先得嘅，冇光唔得。咁佢有3對手啦，咁啊得一個嘅碗刀咧就唔夠嘅，真係唔夠。咁個價咧就偏向係貴一啲嘅，咁應該係400幾，我都唔記得咗啦，太耐訂。步走啊，咁樣屈服啊、伸腰啊都冇問題啦。係啊，一啲問題都冇。咁佢左右比我想象中好，佢咁大隻咧，但係個可動咧都冇受影響啊。佢頸嘅可動都係嚇死人嘅，係咁耷頭啦，向上望都冇問題，夠大隻。我老死就話條頸好似短咗啲，但係你睇翻漫畫，條頸係咁噶嘛。你咁大隻嘅時候，咁咪頸又變粗，感覺就好似短咗啲，咁唔緊要嘅，我係接受嘅。咁啊 close up 啦，我都話喺紋理都學足漫畫咯。咁所以優福龍嗰啲人設啦，就好似以前龍神咁起晒角咁好正。不過就要小心啲玩啦，佢啲角都 sharp 都利嘅。咁手爪係雙關節啦，膝都係雙關節咧，都睇得好貼服。我都佩服佢就係、你可以做翻還原翻咧佢漫畫裏邊嘅動作。同埋咧，就算咁大隻都冇影響可動，好厲害咁唯一彈嘅就係可能性價比嗰度係爭啲啦，武器得個碗刀，咁但係佢都係學翻漫畫啫嘛，冇辦法㗎。咁你嗰啲聲波攻擊你冇得表達嘅，除非係俾埋你有特效件啦。咁但係為咗慳水就冇特效件啦。咁同埋佢有另一個彈位咧，就有個變身嗰條腰帶咧，佢前面嗰度咧紅色嘅咧，佢就係靠藥物咧去刺激佢變身嘅。紅色嘅變身啦，藍色嘅等佢令佢冷靜變翻做人形嘅。咁嗰個位係易啲甩出嚟，可惜啲咯。咁用翻威 tech 咧就可以捽實佢嘅。咁個手腕都可動都好唔錯嘅。咁我係冇試到佢大字馬嗰啲啫。咁啊見到佢動作嚟講咧，佢執平佢都冇問題㗎啦。起飛踢都冇問題，即係大字馬都冇問題㗎啦。咁係個接地可能未必去到最誇張，咁呢個我接受啦。即係咁多個關節嚟講咧，接地係最弱嘅。不過算啦，有得有失。咁你呢個側踢好似泰拳咁樣一個中段踢又都 OK 嘅，冇問題，一啲問題都冇。好啦，咁呢個請咁就要用 stand 嘅，冇辦法啦。你唔用 stand 就易啲仆街，因為有時你影相咧，你冇 stand 咧，臨影嗰下又跌低。咁呢度點都變身腰帶啦。其實都好 detail 嘅跟足漫畫個設定。咁佢而家一樣啦。咁其實咧，佢呢個嘅虎甲人咧，其實你點都係你話係抄考又好，致敬都係拉打㗎啦。咁拉打裏邊咧，佢都有一個甲蟲王嗰啲嘅。咁只不過而家用港漫嗰個角度咧，個感覺又唔同同埋佢變身嗰度係用藥啊嘛。用藥嗰個感覺又係唔同嘅
咁啊，唯一一個武器嘅碗刀啦。你咁我個手踭裏邊個件掹出嚟嘅時候，插翻上去就冇問題，好容易嘅啫。咁武器係寡啲噶啦，係得依一把碗刀。咁所以彈都係嗰兩句咯，性價比就爭啲貴啲啦，冇連電都唔俾你係啊，要你自己買但係始終因為邱福龍都對佢有愛啦我 friend 話依家香港漫畫界即係剩翻佢噶啦，靠佢撐起噶啦。我意思係即係直情係仲係有銷路嚟講咁我都買翻晒佢嗰啲嘅精裝版㗎。咁我真係中意呢兩個封面咁，所以先拎出嚟啫，做翻嗰個 backdrop，咪升龍拳咁咯。咁我真係呢個碗刀其實都係學加爾巴嘅啫。咁所以其實你左學右學，左抄右抄，炒埋一碟，但係過癮有型嘅喎，咁先好嘢啊嘛。咁即係呢個邱福龍厲害嘅地方。係啦，飛翔咁你唔好理我手震向前衝好似超人嗰啲動作。咁佢呢啲嘅動作其實如果有睇漫畫咧，佢都有嘅。咁但係我費事即係逐格咁還原漫畫嘅動作啦，因為時間關係，一來都遲咗成2個禮拜，即係早買本身早享受啊嘛。咁但係因為我都唔記得咗原來順豐嗰個問題要裝 Apps 先有提醒，真麻鬼煩嘅真係冇計啦，係啦。如果你真係中意虎甲人又支持港漫，又支持邱福龍嚟講咧，其實呢一個 Free Zero 一齊合作嗰個嘅關節嘅設計外形咧，真係冇得輸嘅非常好。頭先你睇過可動啦，你見到佢有嗰個磁控燈嘅時候咧係好型嘅咁差唔多所有動作佢都還原到㗎啦。虎甲人其實有三種嘅你會見到白色嗰隻係奸嘅打對台嘅。咁佢仲有其他嘅設定嘅，咁依家暫時嚟講住即係主角虎甲人先啦，咁長出長有嘅，咁同埋佢係要靠係食咧對方去延續自己生命嘅，咁當然主角就係唔想行呢條路啦，但係白色嘅虎甲人咧就係行呢條路嘅，係犧牲他人完成自己嘅。如果歡迎上分享，多謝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